咁我哋咧嘗試咧就做另一 set 嘅實驗啦，嚟到去做一個模擬啦。咁呢個模擬咧就係我哋揾個玻璃管啦，咁啊擺個發泡膠嘅蓋喺度啦。咁呢個蓋咧識喐嘅，可以上下喐動。咁啊沿住個玻璃管可以上下喐動啦。咁我哋就擺一粒大啲嘅發泡膠波喺入邊啦。咁然之後咧有一啲細嘅 metal brad， 有啲細嘅金屬珠咧喺入邊。咁然之後咧，我哋開動咗個摩打。咁一開動咗個摩打之後咧，嗰啲嘅玻璃嗰啲嘅金屬珠咧就會係喐動啦，喺度跳動啦。咁而隨住呢啲嘅 metal brad 去跳動嘅話咧，嗰個 foam ball 嗰個發泡膠波咧，亦都會喐動。咁而咧個 foam ball 個發泡膠嘅嗰塊片咧，就都會向上升嘅。咁而維持一個固定嘅高度。咁呢個 movement 其實係代表啲咩嘢呢？其實個 movement 咧就代表咧particle 咧係以一個 random 嘅 direction 去喐動嘅。佢唔單止可以喐，仲係以一個嘅 random 隨機嘅情況咧嚟到去喐動嘅。咁點解之前嗰個 smoke gland 可以周圍喐呢？咁其實咧就係因為咧嗰個嘅gas 嘅 particle 咧 air 嘅 particle 咧就喺度跳，咁撞到佢嘅話咧，咁佢就會有一個喐動啦。咁因為大家都係以一個咧random 嘅模式去喐動，咁所以咧最終嗰個 smoke 嘅 glands 咧嗰個喐動咧都係以一個 difference 喺唔同嘅方向咧嚟到喐動嘅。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將呢兩個實驗咧擺埋一齊咧，咁我哋可以見到咧個 foam ball 發泡膠波咧，其實係代表緊咧一個 smoke gland， 而個 metal brad 一啲玻璃一啲金屬珠咧，其實係表示緊呢一啲嘅 air 嘅 particle 嘅。所以咧，最終嗰個嘅 conclusion 咧，就係個 smoke cell 嘅實驗咧，就表示緊咧，其實有好多我哋睇唔到嘅 air particle 存在啦。而呢啲 air particle 咧太細粒啦，咁我哋就睇唔到嘅。咁而佢亦都會有一個嘅 random， 有一個隨機嘅喐動。而呢個 random 嘅喐動咧，就會係 all directions 嘅。咁而隨住佢喐咧，就會撞到嗰個 smoke particle。而 smoke particle 咧就因而咧就喐得係好似 random 咁樣。咁而呢一種咁樣嘅現象咧，我哋就叫佢做 Brownian motion。Brownian motion 布朗運動啦。咁我哋用呢幅圖咧嚟到去做一個表示啦，細粒嘅 particle 就係 air particle， 而大粒嘅咁嗰個咧就係 smoke gland 或者 smoke particle。好啦，咁所以咧最終我哋會得到一個乜嘢嘅 summary 或者係一個particle theory 嘅理論呢？就係所有嘅物質，所有嘅 matter 事物咧就係以 particle 嘅形態存在，而呢啲 particle 咧係好細嘅，細到一個地步咧係 invisible， 我哋睇唔到啦。而唔同嘅 matter 咧係用唔同嘅 particle 所組成嘅。咁我哋下一節咧會詳細再睇。咁而唔同嘅物質，佢哋嘅 particle 嘅 size 咧亦都唔同嘅。particle 係會喐，不停咁喐。咁唔單止不斷咁喐啦，仲係咧以一個隨機嘅情況 random motion 嚟到去喐嘅。而唔好忘記咧，入邊當然係有一啲 space 咧，係喺 particles 之間咧係存在㗎。拜拜。